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今日分享一個咧好方便嘅，大家買又好方便，炒又好方便嘅豉油王炒蝦子麵。嗱，咁蝦子麵係乾嘅麵嚟噶嘛，你買咗翻嚟咧，有放喺屋企咧，放半年都冇事。嗱，跟住我哋睇下原材料，好簡單嘅啫，首先有啲菜碼。嗱，啲菜碼咧係洋葱啦、小葱啦、韭黃、韭菜、同埋呢個芽菜。韭黃咧俾多少少好食啲嘅，因為韭黃好香嘛。咁半個洋葱就夠噶啦。咁你見到我啲葱咧有啲咁短咧，放咗幾日噶啦，有啲我斬咗唔要。嗱，我哋收嘢先。首先我哋切一切啲洋葱先。咁洋葱咧，有白洋葱嘅白洋葱，紅洋葱就紅洋葱，冇乜所謂嘅。我自己個人喜歡咧，就好中意紅洋葱嘅。你將佢切絲先，慢慢切。切薄少少咧，等間炒嘅時候咧就好炒好多啦。嗱，然後啦，我哋放埋一邊先。跟住韭菜啦，攞韭菜頭咧，粗嘅，你揾刀背輕咧揼一揼佢，咁咧就容易食好多噶啦。然後我哋將佢切短去3-4cm 左右，跟住咧就拎去洗下佢啦，同埋揼埋啲韭黃一齊。咁我啲芽菜我已經洗好咗噶啦，之前。嗱，韭黃都係咁樣，3-4cm 左右。如果去到買嘅時候覺得貴嘅，買少啲咯。平嘅時候買多啲啦，好食啊嘛。係啦，又拎去洗一洗佢。通常我會浸一浸先嘅，浸一浸然後再洗，咁啊穩陣啦。嗱，菜碼切好晒，擺晒喺度啦。跟住我哋調個豉油汁，嗱，好緊要嘅一樣嘢，等間你炒麵嘅時候你方便好多。咁具體嘅份量咧，就已經喺熒光幕上面啦，我已經寫好咗啦。主要都係生抽啊、蠔油啊、少少料酒啊、糖啲咁多糖，有少麻油咁樣嘅啫。咁咧，唔使咁多嘅。嗱，呢個份量，我而家呢個份量夠我炒3個麵餅，約莫126g到啦啲麵。因為太多咧，最後嘅時候啲麵咧就會濕噶啦，所以少少夠味咧就 OK 啦。濕只就唔好食噶啦，好味都唔好食喎，所以咧就要啱啱好啦。好簡單，我哋放埋一邊先。跟住我哋開隻鑊，放啲水，放少油，等間放啲油，我哋放3個蝦子麵落去。呢啲蝦子麵咧40個 gram 左右一個，總共咧3個夾埋咪120個 gram 夠食噶啦。嗱，初放落去嘅時候咧，有得霎下先，唔好喐住，跟住咧先喐佢，用筷子慢慢嚟，唔好急。我要補翻少油落去，撩下佢，攞輕輕你就得噶啦，唔好咁夾咁大力，唔係爛嘅。咁咧，攞未撩得開咧，等多陣。嗱，開始啦，撩得開啦。輕輕力撩下佢，係啊，揚開佢，唔使驚啊，唔會烚爛嘅，好鬼襟嘅呢啲。嗱，揚開佢，輕輕力咁樣揚開佢，咁佢唔會斷咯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再輕輕咁樣，就係咁樣啦，烚一烚佢30秒左右咧 ，OK 噶啦。唔好烚咁耐，唔好烚爛佢，即係唔好煮咁軟咧又唔好炒啊，緊夠熟咁 OK 啊，30秒到啦，即係揚開咗，完全揚開咗，跟住煮30秒至1分鐘都 OK 嘅，如果你個火係細嘅話。嗱，跟住咧我哋隔水，我哋揚開佢，係啦，咁揚開佢。如果你驚佢黐嘅，你可以落少油，再落少油落去，咁樣佢等間就唔會黐噶啦。嗱，跟住咧放埋一邊啦，我哋用翻我隻鑊抹乾水，唔使落油，收慢火，
我哋炒一炒啲芝麻先。嗱，慢火白鑊，咁唔使落油啊，芝麻自己有油啦。然後咧輕輕慢慢火，你睇到我係慢慢火，炒到佢有少少微黃深，有少少變色，咁就 OK 噶啦，咁係香噶啦。我一般炒多少少嘅，咁留翻下次用啊嘛。搞掂，好快㗎，唔需要洗鑊啦。我哋擦乾隻鑊，落油，我哋炒翻香啲麵先，好快啫。燒熱隻鑊出煙啦，我哋落油，少油啦，唔使咁多。燒到啲油有煙啦，大火，中至大火，我哋炒翻乾啲麵，唔使驚啦，唔會黐底嘅。嗱，我哋將啲麵倒落去，慢慢咁樣撥去轉移位置咁啊 OK 噶啦，係啦，揾個筷子咁撩下佢啦，咁冇咁容易斷嘅。你睇睇係唔會黐鑊噶，係啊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唔使驚噶，唔會燶噶，唔使驚，嗱，唔黐嘅，我哋慢慢揚去，揾個筷子煎下佢，跟住幫佢換一換位置咁樣就 OK 噶啦。木煲到咁拋幾嘢咯，係啊，方便啲。我哋炒到有翻少少乾身咧，咁啊 OK，等陣再炒嘅時候容易好多，香好多。呢個步驟好緊要啊！呢個步驟，如果就咁唔得冇咗呢個步驟咧，你就咁炒咧，啲麵濕隻咧，唔夠香㗎。係啦，搞掂。嗱，跟住咧中火起鑊，燒熱隻鑊放油，燒熱油。我哋準備炒嗰啲菜碼啦，慢慢燒，唔使急。嗱，我哋將啲洋葱咧同埋啲葱先放落去先，輕輕炒軟啲洋葱，炒香佢，炒有少少軟，中至大火，慢慢炒。我攞筷子撩下佢就得噶啦，基本上唔使擔心。呢間其實可能有廣告啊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廣告啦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啦，廚房呼吸下，騎樓行下，唔該唔該。我哋慢慢炒啦，睇到啲洋葱咧已經開始軟啦，嗱少少軟啦，睇唔睇到？所以切薄啲有着數啊，快啊嘛。嗱，我哋將啲韭黃、韭菜兩隻韭放落去，跟住咧開大火炒軟佢，好快咋〜好鬼容易熟嘅，所以好中意用呢兩樣嘢，韭菜加一個韭黃韭。嗱，你見到我係咁攤上去個鑊邊度咧？點解咧？我哋盡量用晒成隻鑊嘅表面，咁咪快啲咯。係啦，因為我隻鑊唔大啊嘛，所以我要攞進去。我有時咧將啲菜咧撥上去個鑊邊度嘅，咁啊快好多。嗱，然後我哋將少少芽菜放埋落去啦。一步一步嚟，唔使急嘅，按部就班咁樣落去，咁就得噶啦，好快食得噶啦。全程都係中至大火得噶，你睇下唔出水嘅，唔使擔心。嗱，然後咧跟住咧，我哋將啱嗰啲麵咧放埋落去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咧揾個筷子咧，慢慢撩下佢。慢慢炒下佢就 OK， 叫我咁拉上嚟咁樣，係啦，跟住搭翻落去咁樣啦，咁就 OK 啦，其實好快啫。但係而家睇到佢乾乾地咁樣，嗱，跟住咧我哋炒到咁上下啦，將啱啱嗰啲豉油汁喺鑊邊嗰度都落埋落去，咁啊搞掂啦，咁好快咁樣炒一炒佢。你見佢咧初頭炒好似好硬咧，好緊咁啦，而家已經好即係好順暢，但係咧唔會太過濕嘅，咁咧好夠味噶啦，而家咁樣已經。因為之前啲麵咧，我哋已經炒乾咗啦，所以呢個步驟唔使炒咁耐，好快就已經搞掂啦。將佢同啲菜同啲麵混合埋一齊咧，咁就得啦，係嘛？好香噶，完全掂，一隻鑊仔就可以搞掂啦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咧，請訂閱，訂閱咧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我逢星期一、三、五下晝嘅5點半鐘上片，有時星期四都會有嘅。咁咧朝頭早咧。每日朝頭早咧，我都會喺社群嗰度咧，
放一條片咧，重溫翻以前我嗰幾百條片嘅，新訂住嘅網友可以過去睇下嘅，朝頭早嘅時候，咁啊方便啲啊嘛，係啊。講翻個麵先，我而家落翻啲芝麻落去，翻少芝麻搞掂。咁如果你有魚君益嘅，搭少魚君益咧，好好食嘅。我哋細路仔時成日都咁樣食噶啦。而家通常我落辣椒油，一加少少啲酥醬咧，都會好正嘅。攞嚟送粥啦，當然一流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